Hi，各位網友大家好，我係 K 準。我之前咧揾到一間幾靚嘅意大利餐廳，佢係咧全福田嘅 Top 10嚟嘅，而且呢個氛圍都幾唔錯，所以咧就試下喺嗰邊搞一次。今次嚟嘅人到底有啲咩人呢？佢哋啲男女嘅背景都係啲乜嘢呢？玩啲咩嘅桌遊呢？一陣再同大家講啦。今次嚟嘅人呢，有13個，男女都係差唔多㗎啦。呢個意式餐廳呢，其實喺呢個福田呢係 Top 10嘅，佢就喺科學館嗰邊。睇啲相呢，其實都幾靚下，所以今次聚餐又試下嗰度。睇到嗰個氛圍呢，都係確實好唔錯。而且自己即係覺得佢哋呢食嘢嘅嗰啲水平呢，其實都好高嘅性價比。今次嚟嘅人呢，又有一啲嘅香港朋友啦，佢哋都係做一啲嘅教育。甚至一個呢，佢係做廚師長嘅，即係喺香港呢就做主廚嘅，又研究一啲日本嘅料理等等。佢都話想上嚟呢，即係接觸下深圳嘅一啲嘅食材啦，一啲關於食嘅方面啦，亦都想識下呢啲深圳嘅朋友咁樣。個女士方面，今次呢亦都有做一嘅電商啦，做一啲嘅餐飲管理啦。亦都有做貿易等等嘅，亦都好年輕啦，佢哋都30歲左右嘅啫。好啦，今次嘅意大利餐其實就幾多嘢食嘅，有意粉啦，有薄餅啦，有沙律啦。其實即係嗰個餐費真係我覺得都相對都幾平下。男士我哋就收100啦，女士又收80。當然啦，男士俾多少少其實冇問題嘅。我哋咁其實玩聚餐之前呢，其實亦都玩少少嘅桌遊啦。大家破下冰。最簡單就係香港人最中意玩嘅 Uno 啦。Uno 其實呢就係我覺得係氣氛最好，因為最簡單大家即係6-7成都識玩。如果你唔識嘅話，咪教一個女仔點樣玩咯。其實亦都係一個幾好嘅互動方式嚟嘅。我哋食完呢個意大利餐之後呢，當然亦都繼續再玩啲桌遊。室外呢，亦都有好唔錯嘅地方嘅，有2張台咁樣，其實幾浪漫嘅。又玩一啲嘅人掘金啊，或者拉拿啊等等嘅桌遊，我覺得亦都係相對比較簡單，又唔使話咁攻心玩埋啲咩狼人殺啊、比如亞滑龍啊等等，簡簡單單就算啦。如果有興趣參加意大利聚餐呢，亦都可以上我哋呢個新嘅小程序深港盒啦。入邊有唔同嘅活動嘅，每週都有創意活動，亦都有一啲嘅興趣交友嘅活動。亦都有我哋嘅會員計劃啊，或者你想提升你自己魅力啊等等，上面亦都有一啲嘅資訊或者課程等等嘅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